啲汁咧恰到好處，佢唔會話索晒啲汁入去，搞到咧裏邊脹晒，因為啲米夠爽口。咁煮牛腩咧就不過不失啦，你唔可以講話好啊，有得食咁就最精彩嘅欣賞就係啲粉啊！你睇幾薄。咁啊，下邊呢啲就唔係連鎖式咯，麗豐開會咯，就係又喺地鐵站隔離幾錢啦，200蚊咋？咩啊？聯順廣場咪就係呢棟樓咯。哦，喺呢度去香港發完個嗱，最快都要1個鐘頭車，48分鐘啊！呢個廣州南站到西九龍48分鐘。老婆喺度考慮緊買唔買盆花，20蚊2盆。冇㗎啦，就係得咁多啦，你自己揀。可以啦。呢啲怕唔怕曬定係吹唔吹得風啊？呢個叫咩花？丁香花。嗱，嗰度寫住嘅。買晒冇季節性嘅嘢，買又冇。係環市路啊7點半依家。早上嘅7點半，超級大塞車。平時就係咁塞㗎啦。呢度花園酒店今日特別塞。好多車都可以入嚟市區啊嘛。係啊，廣交會啊。係啊，廣交會。你睇定住喺度嘅佢哋。呢條路好舒服嘅，兩邊都有樹啊，有呢啲老榕樹。大同酒家。呢部就小米蘇七啦，我哋叫。佢普通話叫蘇七，係咯，時尚啊！即係之前發生一啲事故又係呢部車咯。不過冇佢呢部車係事實上係真係即係個樣比較好睇嘅，老實講。咁啊，但係我哋發覺呢部車全部都係後生仔開㗎。係。好後生㗎，20幾歲㗎咋嗰啲年齡段，因為佢係似一部跑車，個樣靚。哇！經過成2日啦，內蒙古、外蒙古啊，嗰啲塵都仲未散走。嗰啲塵啊，第一次見我哋都係，你睇下嗰啲樹都蒙，即係喺外蒙古啊，唔係中國嘅蒙古，係蒙古嘅再上邊啊，外蒙啊。吹過嚟嘅，搞到咧吹到落去最南端啊，香港都有啊！今日仲係24度，仲124啊，即係仲係啊比較大嗰個污染啊，輕度污染屬於。兩日佢呢度係300幾，紫色啊，而家係黃色。正常黑色都試過啊，聽講話。黑色試過邊個地方？內陸嗰啲，你睇下黃島。唉，中午會好翻啲咁真係太差，幾日啦已經。灰色濾鏡，呢度係天河路啊，天河城廣場。朝頭早就梗係冇乜人㗎啦。未開門啊！呢啲一般都成好晏。天環。哇，可以喎，都唔係話好多車今日。朝頭早唔塞。係啊，不過到晏啲呢度好鬼塞㗎。好塞。其實特斯拉同小米咧就真係小米靚啲，特斯拉係老派啲個設計，係嘛？冇錯。小米真係好年輕時尚，係不過點講咧？你真係要啲質量提高下先得。唉，因為買。特斯拉啱出嗰陣質量都唔係啊，點講咧？買你嘅都係啲後生仔嚟嘅，同埋佢哋咧比較點樣講啊？即係大膽啊，可能開到急速急進啊，冇咁沉穩啊，又或者叫特斯拉好多人買。我而家整嗰條電雞車道喎。哦，上邊整條天橋啦。哦。開始。係咪要叉呢個 BRT？旁邊嗰個 BRT 嘅快速公交車道，不過唔知係咪叉？因為畢竟佢壓咗2條車道啊。係啊。係啊，即係，其實真係可以考慮。
其實通過率唔高嘅 BRT， 因為有地鐵啦嘛。而家呢個年代，以前冇地鐵咧，佢就好重要。係啊，嘅好爽啊！梗係啦車陂嗰啲，以前嘅產物嚟嘅就屬於。但係依家就有地鐵就唔使啦。係啦，有地鐵就即係冇咩必要咯。我哋都就算有，我哋都唔坐佢。幾耐未坐過？坐地鐵好過啦。踩單車頻率都仲高過。係啊 ，BRT 嗰度又使用率低啊，咩嗰啲塵喺度，黃撳撳。首先咧，而家咁早咧就唔會塞車嘅，但係呢度咧就交易會接近嗰個地方啊，過去就琶洲嚟嘅。朝頭早都開始塞車，平時朝頭早冇塞到咁離譜嘅。加之今日咧又會有外地車都唔限行啊，各種因素加持，係啊，唔限行啊，從今日開始。成個城市底下咧係有一陣黃色嘅，真係嗰啲塵啊！唉，真係建議外蒙古嗰邊種下樹先得啦。不過嗰度係第二個國家，你冇辦法，搞嗰啲咁嘅沙塵暴吹晒嚟中國，佢又唔種樹喎，同埋咧當地咧好似話，仲係好依靠嗰啲畜牧業啊！咁你即係嗰啲牛羊啦，食鬼晒啲草啦都，即係仲係放養咁啊，食晒啲草啊，又唔種樹。米涌橋，應該過咗呢條橋就順德啦，唔知。不過各位觀眾早晨，我哋又嚟飲早茶啦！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順德陳村啊，間叫黃蛋記，7點半開工，都幾別緻嘅啲裝修，佢係好似一啲小食店咁嘅形式嘅茶樓嚟嘅，舒服喎啲環境，好似嗰啲酒店自助早餐咁。唔係嗰種好虛冚嘅茶樓啊，但係咧啲裝修係好好喎，好似嗰啲比較高檔嘅酒店嗰種感覺嚟㗎。係呢度咧就係屬於陳村，咁啊呢度亦都係有地鐵嘅。呢度過去一個叫做呢個地鐵站啊，嗱7號線呢個 A 出口錦龍站超快。咁7號線去到邊咧？7號線咧大部分啊都喺番禺或順德呢邊嘅。咁咧佢最終咧接駁廣州嘅咧就係黃埔嗰邊大沙東嗰邊嘅。咁如果要過嚟嘅話咧，就當然喺番禺廣州地鐵3號線過嚟會方便好多㗎。譬如話你喺天河咁啊，咁你可以坐3號線一路去到漢溪長隆，我再轉車過嚟。咁當然咧，你又可以打車。今朝咧，我哋喺屋企開車過嚟，專門唔行高速公路啊嚇。其實快唔到好多嘅啫。錢唔係多好多，但係梗係行翻新光快速嘅話，一路嚟到呢度慢慢開1個鐘頭咁啊到得到㗎啦。但係如果係行高速開得癲啲嗰種咧，其實35分鐘左右就到㗎啦。陳村冇理由唔食陳村粉㗎，和味涼拌陳村粉、牛腩陳村粉，我哋應該會叫一個牛腩陳村粉嘅。隔離呢度仲有個爆豆雙皮奶啊，爆豬紅豆雙皮奶。仲有呢個啊，但係要9點鐘之後先供應咯。XO 醬炒陳村粉，陳村粉都有咁多。辣汁撈陳村粉、3絲炒陳村粉，非常多非常多。好順德最好食嘅炸雲吞啦，倫教糕可以試下。我同我一樣。倫教糕係啦，陳村粉倫教糕。過嚟呢邊就係一啲傳統啲我哋會見到嘅點心咯，蘿蔔絲餅啊、燒賣啊、蝦餃啊，各種噶啦嚇。咁啊有冇咩特別嘅咧？七彩薑汁北煎糕究竟係咩咧？不知道嚇。同埋仲有椰香小白兔啦，
火龍果蒸米糕同埋馬蹄糕都有咯，仲有腸粉，咁叫咗陳村粉冇理由叫腸粉嘅。飲茶就冇翻到去廣州咁墟冚，但係咧呢度茶位都係5蚊嘅，係舒服啲，尤其到夏天啊，我同大家講揾位嘅飯。好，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陳村粉牛腩蒸。嚟到陳村唔食陳村粉，講出去俾人笑咧。嗰啲牛腩陳村粉其實都係河粉咁嘅啫，係嘛？係咯，即係點解佢又叫陳村粉咧？有冇觀眾知？好薄喎，真係。啱啱問到滴雪啊！係，先試下味道先咧。佢真係薄嘅喎，啊！唔似啊，我哋平時喺市場買到嗰啲嘢，咁啊正常嘅嚇。靚過嗰啲係好正常嘅。牛腩汁啊，真係薄嘅喎。原來咧陳村粉咧就由呢個餐廳黃誕1927年開始諗出嚟嘅。咁啊老婆先嚟問我話，點解唔整腸粉，整陳村粉咧？首先咧，你要知道一樣嘢咧，就佢一定係有好多佢先至會去攞去做。譬如話我哋可以想象到台山沿海地方咧，咁啊佢會有鹹魚咁啊，點解魚多啊嘛？另一陳村咧就係儲存大米地方，集散地，即係佢可能會唔會係廣州同埋順德嘅交界？咁一多啦，咁自然就梗係衍生出嚟的食物特別多㗎啦。通常靚嘅粉咧都係要用石磨嚟磨嘅，咁佢哋呢度咧標榜都係用石磨，而且嗰啲米咧要將啲新米啊放半年啊。咁樣咧，即係米嘅質地咧就特別爽滑嘅。平價嘅腸粉店，佢梗係開粉㗎啦，買啲粉翻嚟自己溝下咁，都叫有自己特色。但係呢度呢啲老字號，因為佢有標準嘅，好似賣廣告咁嘛，標準就係佢定嘅原來。係啊，資料顯示啊。咁所以咧，陳村粉就必須係要咁樣做啊，新米放半年，然之後磨用石磨磨，定咗個標準，所以特別薄，特別爽滑。薄係一回事，佢係唔會黏口嘅嚇。其實同腸粉唔同。係啦。其實腸粉咧，我中意食黏口嘅嚇，都有唔黏口。腸粉係黏口嘅。布拉腸粉係黏口嘅。厚身啲。佢呢啲咧就冇咁黏口嘅，啲汁咧恰到好處，佢唔會話索晒啲汁入去，搞到咧裏邊脹晒，因為啲米夠爽口。咁煮牛腩咧就不過不失啦，你唔可以講話好啊，有得食咁就最精彩嘅欣賞就係啲粉啊！你睇牛腩好幾薄，佢標準咧就係個粉啊厚度唔可以超過1毫米啊！啊順德人做嘢都幾精緻嘅，幾精細，幾靚。呢邊咧順德呢邊啊，嗰啲水稻唔係食嗰啲水稻啊，河稻特別多，所以咧。倫教糕又好食嘅，咁咧如果喺呢度咧，翻去寶墨園啊、長鹿農莊嗰啲咧，揸車我講啊，就係呢個時間啦，半個鐘頭唔行高速。咁啊，你話遠就唔遠，近又唔算話極近咁啦。呢一度嘅好處咧，附近好旺，點解咧？因為近廣州南站。係啊。我哋之後揸車嚟嘅時候，哇，有少少塞車，點解咧？就要經過廣州南站少少嘅。其實一過都廣州南站。甚至乎你可以認為呢度近廣州南站，比海珠區啊嗰啲仲近廣州南站，好鬼近嚟嘅。廣州南站揸車去廣州南站喺呢度啊，18分鐘，近唔近先？如果坐地鐵仲爽，同屬7號線20分鐘就到啦，根本都唔知點解要揸車嚟嗰種。各位觀眾，如果因為廣州南站咧係香港或澳門咧必須要經過嘅地方嚟嘅，尤其係澳門，你哋上嚟遊玩嘅話咧，可以用陳村呢度作為或者北滘啦，其實好近嘅個地方。尤其係陳村呢度，因為呢度近地鐵站啊，隔離就係啦，行5分鐘就係啦。咁啊樓上咧仲有酒店嘅，頭頂呢個酒店係應該附近係比較好嘅啦，溫德姆400。咁啊，至於平嘅咧，當然肯定都有嘅。微百其實微百都唔差㗎，都係連鎖式㗎嚇。咁啊，價錢咧仲經濟實惠，開會咯，仲有埋停車場120蚊啫喎。
咁啊下邊呢啲就唔係連鎖式咯，麗豐該會咯，就係又喺地鐵站隔離幾錢啦，200蚊咋？咩啊？聯順廣場咪就係呢棟樓咯。港車北上、澳車北上首選啊！揸車嚟又得，唔揸車嚟又得。反正你喺廣州、佛山就係交通工具比較方便。係啊，即係如果真係快起身喺香港西九龍坐高鐵上嚟，你係坐一架車開始計，同埋我坐喺屋企嗰架車開始計，分分鐘你嚟得仲快過我喎。係啊，好快咁啊！高鐵一陣就到。哦，高鐵梗係啦。係啊，好似廿幾分鐘嘅喎，係嘛？不過一樣嘢就哦，接落嚟到呢個啦，呢個蝦餃啊，係啊，好似一個鳳尾餃咁啊！呢個唔打折廿幾蚊咯。都唔貴嘅，其實都。嗯，嗰個陳村粉店24蚊。嚇？係啊，24蚊，4粒喎有，24蚊喎。係咯。究竟得唔得咧？佢好似一個鳳眼果咁啊，係嘛？係咪模仿一個鳳眼果做？可能係喎。嗱，俾大家睇下。嗯。同埋個顏色，佢係特登做翻咁樣顏色嘅。呢啲啊喺廣州好少食嘅。嗯。手工點心咯。可以喎。嗯。哦，喺呢度去香港發現過。嗱，最快都要1個鐘頭車，48分鐘啊！呢個廣州南站到西九龍，48分鐘。唔好話48分鐘加埋地鐵，不過喺高鐵出嚟要行一段嘅，唔會同我哋喺屋企唔行高速，再加少少塞車過嚟嘅時間，爭好遠嘅嘢。不過嚟啊，梗係一嚟啊，1-2日咧。一嚟就玩2-3日。係啊。咁喺呢度，就算你話老城區行厭咗啦。想行下廣州嗰啲新城區，其實最好嘅辦法咧就係，因為呢度咧去3號線係好方便㗎，就係廣州南站啦，20分鐘車，3號線直入就可以入得到天河㗎啦。同天河比，呢度嘅酒店價格爭好遠啲，你可以從長計議，慢慢漫遊啊！漫遊廣佛，尤其有假期咁啊最好啦，係嘛？佢係好香嘅，裏邊有麻油味嘅，就唔會包汁嘅。但係咧，亦都唔會話好乾裏邊，係有少少黐都好正常㗎嚇。但係唔會話黐住咧，一張紙搣唔到出嚟嗰種。咁最起碼咧，我夾到，老婆都夾得到，咁就冇問題。係啦。落嚟到呢個都係嚟到順德必食嘅喎，倫教糕。順德呢邊咧有幾個地方係近廣州嘅，倫教啦，大良都唔算近，大良喺下邊落少少嘅。北滘，呢度即係陳村，同埋倫教都係好近廣州，咁啊倫教近番禺多少少，尤其係最近應該係北滘同埋呢度陳村，陳村最近不遑多讓啦嚇。以前啊，碧桂園嗰個樓盤啊好賣啊，最好賣點解咧？佢就將一啲人搬咗去外地住，我哋咧就順德咁啊喺芳村嗰個花地灣嗰度上巴士就好快嘅。嗱，因為我坐過一次啦，去過嚟呢邊飲喜酒，應該係同你一齊坐嘅。去到嗰度上車俾錢行。一陣就到，因為佢唔使停站啊嘛。而家可能撤咗啦，係而家冇樓盤，起曬樓啦。冇錯，而且有地鐵咧，你唔同以前啊嘛。咁啊嚟食下倫教糕。如果講到廣州人真真正正係要搬去第度住，唔買廣州嗰啲樓啦，其實就係順德先至到南海嘅。咁啊南海靚啲嘅，順德因為早起啊，肯定係冇咁靚嘅。中埋單68蚊。咁咧就真係幾到老婆好滿意㗎，係啊，每一樣都唔會話好差嚇，價錢也過得去，咁啊最尾咧仲免咗茶位，即係等於打折啦，打咗折等於免茶位，舒服喎，仲要今日咁嘅天氣啦，呢度錦龍站咁行前少少，嗰度就係有個麥當勞嗰度，咪就係地鐵站咯，哇，方便到不得之了。落嚟咧，我哋去市場行下，就係陳村市場啦，好好記嘅個名。
出發啦！喺度揸車過去10分鐘左右啦。停車費原來3蚊一個鐘，不過如果你消費啊，仲要免埋停車費，咁啊60幾蚊啊，咁啊嘆個茶，咁啊真係幾可以下嘅。遊客啊，仲可以嗱喺度華潤萬家，即係仲可以去下超市啊咁樣。華潤萬家就係超市啊。咁啊，呢度就係地鐵站啦。公交有4條。仲有星巴克添。係啊，仲有星巴克，因為佢呢度有個商場，咩壽司嗰啲都有啦。跟住嗱，嗰度仲寫㗎，我都唔知啊。城軌碧江站、北滘站。哦，呢度係啊，城軌啊，碧江站其實就係城軌站啊。係啊，澳門過嚟咪好快。係啊，即係珠海嗰條天氣就線啊。差啲啦，就真嘅。天氣差，因為外蒙古嗰啲咁嘅沙塵暴，佢哋梗係啦，淨係掛住養牛羊，仲要放養，搞到啲風沙木，即係唔可以固土，搞到就咁啦。幫佢種樹啊啱。人哋不過人哋個主權邊度俾你啊？即係我哋喺即係呢一次南方啊。平時嚇。因為佢要跨山越嶺再嚟到廣東啊嘛，好多座山㗎。咁你諗下中間嗰啲城市已經係幾辛苦。我哋都已經係紫色嘅，佢哋黑色啊。係啊！哇！睇見嗰啲視頻嚇死你啊，黃冚冚，好似世界末日咁。係啊！唉，喺廣東啊已經係算尾水㗎啦。北京都好多嘅沙塵暴。長年都有嘅。長年啊！蒙古啊、新疆嗰邊啊。外蒙啊，而家係最多係。所以啲環境唔愛護就咁咯。中國呢幾年真係算做得幾好啦。呢10年8年真係。係啊，好多嘢做到好。賺少好多錢啊，都要喺沙漠種樹咯，種草咯，諗辦法嚟種草啊！哦，咁啊，我哋又過到嚟呢度市場咯。市場啊！隔離咪就係市場咯。哦，行下市場先。應該有吧？停車位睇下有冇路邊嗰啲。呢度係嘛？大實線我過去。唔得。經過幾分鐘嘅車程啊，過到嚟市場，好鬼近嘅。我哋有揸車，梗係揸埋車過嚟，冇係停喺嗰邊。如果唔係咧，其實大膽啲行過嚟都唔係好吃力嘅咋嚇。旺啊！旺哦，真係有好多廣州車，冇本地車梗係有啦。本地嗰啲啊叔叔伯伯咧，朝頭早咧咁啊飲下茶，又揸架車再嚟買個包咁咯。而家咧就行市場，呢個市場咧真係諗唔到，我哋係第一次嚟嘅。通常我哋會叫做陳村市場嘅，嗰啲農民阿姨啊攞啲菜出嚟賣嗰種咯，當地最出名嘅牌子啊，係啊，我可以落定論係呢個最出名嘅菜嘅，賣番茄嘅，賣木瓜嘅，仲要攞把遮遮住嘅，呢個唔係一個墟，但係咧都旺過墟喎，你覺得係嘛？嘅係喎，呢啲睇嚟自己樓頂種。要咯。要晒佢咯，要放下先食得喎，有啲。唔係嘅，啲好壞誒，值得嘅咧。酸酸甜甜啦嚇，嗱又買到好嘢啊，3蚊半，organic啊呢啲真係，劑又冇，焗都唔使焗熟，有啲仲係青嘅，金蕉摘嘅，呢啲幾好，真係幾好。對自己又好，對環境又好，好多菜啊！我哋琴日咧喺中市市場買嗰個絲瓜咧，喺中市市場買嗰個絲瓜咧，哇硬到鬼咁樣，佢有9毫子嚇，哇！呢度陳村市場啊就係咁樣噶喎，幾刺激啊嚇！朝頭早啲阿姨嚟買餸，檸檬。幾錢啊？3蚊一斤。3蚊一斤抵咯，平檸檬攞翻嚟，江門恩平。咁啊，佢係呢種自己種嘅。咁仲有呢個就呢個勁啊！木棉花我知道，木棉花屋企有，屋企都有。木棉花係執咗就曬咁咯。執夠2斤啦，好嘛？夠啦，呢度夠啦。隔離呢度熱鬧啊！阿老細喺度賣啲東寫啊，喺度叫賣啊，15蚊一對啊！咁同埋咧，嗱我唔講又講，又攞嚟講。而家咧，其實中國人咧真係就唔好講唔好嘅，經常咧又話攞啲時事嚟做賣點，其實咧呢啲都唔係出口嘅。佢可能會話：哎呀
一大袋檸檬，呢啲夠味啊！7蚊雞咁大袋。順德呢邊啲燒豬都係好靚啊！蒸豬咧，我哋真唔食嘅，係食唔慣。但係燒豬就冇問題嘅。同埋啊，過幾日咧就行清啦，不過冇理由咁早買嘅。呢啲都靚啦，新鮮，但係睇唔到幾錢一斤。拜神雞都有。面呢度賣緊薑，你話時買點整啊？哦，薑撞奶啊！好啊好啊，你整啊？好麻煩嘅，唔好啦。喺呢度食嘅俾錢人哋整好過咯。呢條路有啲係賣下衫㗎啦，有啲係賣下燒臘啦。不過呢個已經冇做啦。咁啊有啲啊賣下花啦，都係市場咁啊。叔叔啊買下雞蛋啦，古董都有添喎。買啲武林秘笈啊，呢度就葵花寶典咁啊。仲有金錢草，上次咧熱氣喉嚨痛呢啲好嘅，9蚊3紮咋，或者馬蹄6蚊8係一斤，唔切皮嘅。價錢大羅士克46，又有番茄，嗰隻大番茄嗰啲係棚種嘅，就唔係農家阿姨喺屋頸攞個花盆種嘅，唔同嘅。佢嗰種咧係全部都一個顏色嘅。係啦。如果自己種嗰啲咧，岩慘嘅，大有細。啊，有時佢仲可能俾隻雀擔咗一嚿去嘅。呢啲就唔會嘅，喺個棚裏邊邊有雀得嘅。有機喺外國係會比較貴，因為有機呢個概念咧，唔單止淨係落農藥㗎，仲有一個咧就係唔係長途運輸啊。咁啊，所以佢係會貴啲。即係因為你貿易嘅話咧，其實喺外地種人工平啊，梗係好啲㗎啦。即使加埋運費都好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本地種佢成唔到規模咧，其實佢係會比價格會比較貴嘅。但係咧就有機咯。唔用農藥，對土地又冇咁大污染，嗰啲水污染又冇咁大，各種啦嚇。見到有芒果6蚊半一斤，都未夠平。頭菜滑雞蛋，又有呢個番鬼荔枝，鋪到成地都係喎。唔係啊，嗰個釋迦嚟嘅，13隻嚟呢度。哦，13隻，上次嗰個都好食啊。好食，但係其實荔枝好食過呢個。啊，咁梗係啦，多蝦蟹我都唔知道有咁多嘢賣，所以冰都冇拎啊。如果唔係，嗱呢啲嘢抵買啦，38，就算唔38 33都食得過啦。可惜。另外仲有豬肉啦，全部都係豬肉。買個排骨啊！朝頭早買排骨好震撼嘅畫面咁樣擺喺度賣啲排骨好多肉喎，都幾多肉喎。23係嘛？26啊！26咯，26蚊一斤。22個半。22蚊半。多謝晒。細。上集咧，我哋喺佛山嘅時候咪講過嘅，因為其實順德係好大嘅。佛山嘅口音咧，就同我哋廣州咧就好似，幾乎分唔到，有少少唔同。我哋自己係分得到嘅，但係順德咧就幾難分。不過順德呢幾個鎮啦，近廣州呢邊咧，其實佢哋口音我哋都聽得到嘅，口音唔係好重。尤其後生嗰啲啊，更加唔重口音啦。溝通方面都唔會有問題。咁啊，順德人又中意食魚㗎噃，梗係中意食魚啦。第二樣可以差啲，魚就唔可以差嘅。呢度啊賣魚，阿老細幫你劏埋2蚊添啊！呢個有毛嗰隻。有毛節瓜，點睇靚咧？支節瓜就係睇佢有冇毛咯，嗰啲毛硬唔硬咯。刮皮嗰隻啊嘛。係啊，刮皮。1.4 3隻節瓜，嗰啲毛係吉手嘅，咁咪靚咯。有隻傻狗跟埋個主人出嚟買餸，咁啊佢就綁住喺度咯。燒鵝、燒鴨都好嘅。係啊，今晚食都好喎。脆皮燒鴨，半隻26蚊。半隻26蚊咋咯？燒鴨平過燒鵝㗎，講清楚先。但其實有時候食起身燒鵝都幾過癮嘅。燒肉28，燒鵝38。周心燒肉28。哇！成餅咁攞出嚟。可能啊，佢主人就喺度賣燒肉嘅狗喺度等緊咯。隻狗仲喺度偷張望啊，好乖。等喎。好大聲啊！我報唔報足啊？你係咪花肉啊？燒鵝下裝15蚊，今晚食好啊！
仲有隻髀添，有個盒裝住。再俾啲燒骨先，再要一斤，即係20蚊嘅燒骨。咁嗱，一餐咧，你26蚊，再加埋嗰個燒骨又唔係一餐食晒，煲粥噶嘛，平時食，咁咪非常之好啦。有幾餐啦。放喺急凍。有燒骨啊，又有燒鴨，咁啊36蚊嗰啲用嚟煲粥，擺喺個雪櫃嗰度啊，咁咪好咯。急凍咁樣，煲粥嗰陣就攞出嚟，咁啊有咧就落少少蔬菜，臨煮好嗰陣，咁啊夠晒健康。尤其咧過得一排就天氣熱㗎啦，熱嗰陣咧食肉就梗係冇咁好。點話咧？想食下粥啊咁，呢啲配落去有啲肉味，有啲鹹味，魚尾之香個名咧就唔係話吹出嚟嘅，就真嘅。而買嘅人又多，賣嘅人又多，咁啊自然價錢咧亦都唔會話太過昂貴。帶大家去過一啲冇乜人嘅市場啦，咁貴嘅。咧呢邊係俾開摩托車㗎嚇，即係燃油嘅摩托車嘅。咁啊，但係當然都係純電居多咯。絲瓜3蚊㗎嘛，仲有苦瓜都開始有，有牛肉、牛展、牛腩、頸肉就31。最平就28，都唔算好離譜嘅。到時有冇牛肉會唔會你話影響？係唔知道喎，唔知道喎。仲有菠蘿賣添，8蚊一隻切好嘅。酸梅都有，同埋咧西瓜都有嘅，不過就係呢啲咁細隻嘅。另外對面啊，仲有好多。其實呢個市場係好大嘅，我知道。仲有好多阿姨喺度擺檔賣菜，不過我哋都買得七七八八啦。呢度呢啲菜咧就唔同話市場裏邊嘅，呢啲咧就一個就係有機啦，另外一個咧就唔係話成日有嘅，睇季節嘅。係啲農戶攞出嚟，譬如好似呢啲咁瘦嘅紅蘿蔔啦，市場真大嘅。哇！2蚊8咋嗰啲紅蘿蔔。順德人係中意食魚啊，魚檔咧前邊咧特別多人，而且佢哋咧嗱點解一定係要喺度買咧？因為嗰啲老闆啊，佢知道要嗰啲客人要點切，佢知道嗰啲術語噶嘛，要咩部位咁，我哋呢梗係唔識啦。佢哋知一講咁切嗰嚿咁咪啱咯。你知唔知咧？你知唔知咧？我七嬸順德人嚟嘅，佢蒸魚特別好食嘅。係啊，係啊，真係好得意啊，特別好食㗎。咁啊，仲有呢啲外地運過嚟㗎啦，呢啲淮山啊，各種啊，呢啲本地少啲嘅。今朝咧，其實我係想食呢間早餐檔，唔係呢間啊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，就係咁啦。呢個都好㗎，有價目表，有機會啊，有機會。係蒸排骨嗰啲仲新鮮，冇做得咁精緻。係冇咁精緻咯，咁啊又平啲嘅啫嚇。係啦，飲嗒翻杯咁樣樣。橙問嚟嘅，大白菜都唔值錢嘅，去到日本就貴嘅。據說去到日本好貴啊，剛開4份1蚊半。喺市場就喺村屋下邊嘅，咁啊後呢啲先咯，後邊咧又有啲新嘅樓盤嘅，係啊，唔係全部都，其實好壓迫感㗎，同埋咧呢幾日天氣又不好啦嚇，但係反而喺佢市中心咧感受唔到，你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空氣唔流通，根本連啲沙塵都吹唔到去，黐晒喺啲屋上邊。呢度咧反而仲睇到嗰啲空氣係好差，其實咁樣先至係一個好事嚟㗎。琴日咧我喺廣州市中心啊，即係老城區嗰啲行咧，好多人行過都話，又話有沙塵暴唔覺啊，其實根本俾啲屋擋住咗。咁啊嚟到呢度咧，就一來今日天氣又好翻啲啦，二來咧，因為佢啲屋唔係太高啊，所以咧擋唔到啊，反而平時空氣仲流通咯。真係好多阿姨喺度賣菜嘅，生菜。冇錯啦，陳村仲有另外一個大嘅產業咧，同芳村一樣都係賣花嘅。芳村種就少啲咧。就係後生
係啊，咁但係都仲有賣噶嘛。而且好多人都係諗住買花就去，唔係陳村就係芳村㗎啦。咁啊呢度都會有花賣嘅，好似一個墟咁喎。呢個唔係墟日嚟㗎，係每日都係咁㗎。係啊，你睇下不推不換15蚊賣牛仔褲啊！仲有一個市場根本行都行唔晒咁，仲大過西朗市場嘅感覺啊！啊，佢呢種有呢種好，梗係呢種好行啦。就係嗰種屬於正規啲嘅。係啦，仲有呢個，如果今朝咧係我自己嚟咧，我就會嚟呢度食早餐啦。坡基禮記腸粉，好多人都話已經係冇以前咁好啦，又係嗰啲冇以前咁好嘅，我就會嚟呢度食咯。佢嗰度坡基唔係讀筲箕。嗰啲粥幾香。不過中意食腸粉嘅人咧，抵擋唔到佢嗰啲米香供出嚟嗰啲味咧，好正。有機會再嚟食下嚇。呢個市場另外一個部分嚟㗎啦，一樣都係咁多人嘅。賣呢啲紙袋㗎啦、牙籤㗎啦，夠晒墟冚，夠晒熱鬧。吹都係呢啲價錢，係嘛？洗剪吹15蚊，依家又係15蚊。剪頭髮啊，老婆喺度講緊。呢度就室內部分啦，冇咁曬。仲有懷舊麵包有爐嘅，師傅喺後邊做緊麵包。呢度好香雞果味，即係番石榴啊！咁啊番石榴咧就真係南沙嶺啊19涌嘅。除咗買餸，仲要賣花。呢個咩花？老婆喺度考慮緊買唔買一盆花，20蚊2盆。好㗎啦，就係得咁多啦，你自己揀。可以啦。呢啲怕唔怕曬定係吹唔吹得風啊？呢個叫咩花？丁香花。嗱，嗰度寫住嘅。買晒冇季節性嘅嘢，買一批又冇一批㗎啦。丁香花驅蚊驅蟲。驅蚊入驅蟲，買一盆都幾多水電蚊香㗎？係咪啊？係啊。個星期淋一次水，哦，好香，好香，係啊，好香，好清香啊！係啊，哦，你話順德市場賣花添啊嚇，唔係嘅，我哋翻到去中市市場都有花賣嘅。呢個區域就賣肉類㗎啦，好大，呢度又一個市場嚟嘅，又一個區域啊。芳村嗰邊咧，即係滘口啊，翻去嗰邊咧，你成日坐地鐵啊。係。你而家開車順便買。係。有喎嗱，賣螺啦，賣蠔啦，賣呢啲應該係蜆嚟嘅蜆肉啊嚇，咁啊翻去炒咯可以。一隻開好嘅蠔，一海魚。我已經唔記得邊度係出口，仲有中山脆肉丸、脆肉羅非。6塊錢。係一個小小超市啊，咁鬼大喎，就係堪比西朗市場啊！我認為，話唔定仲大過啊！西朗市場因為有好大部分咧都係批發㗎，我哋唔會涉獵到㗎。喺呢邊咧就分類好整齊，分類得好細啲，就好規整啊，同埋就比較正規，連嗰個寫住幾多錢單價西朗市場都統一嘅，必須你要咁樣寫。前邊呢度就賣衫咯，猶如趁墟一樣㗎啦，果啦，多啦，太多啦，講唔晒。先頭我哋買過燒鴨，呢個係最期待嘅。哇！呢個燒骨，呢啲係呢個度用咗幾錢？好香啊！呢度用咗係好香啊，20蚊，冇嗰啲雪藏味好濃嗰啲感覺嘅，係油益味，冇錯。至於下邊咧就係燒鴨，燒鴨就15蚊。因為佢一份一份賣一個下裝，哇！呢個係4份1隻，係嘛？燒鴨就係咁嘅，咬啖啊真係想，冇咁肥嘅，你咬啦。哇，幾香！可以啊，留翻今晚咬。今晚食飯嗰時。冇錯。佢嚟欣賞下兩盆花，唔打開啊，好多花冧㗎，好多㗎。我花要換盤啊！換嗰個盤佢。係啊。換個盤嚟種啊！呢隻係好香嗰隻嚟嘅，好香，冇錯。佢未開花都聞到。係啊。檬排骨啊，呢啲排骨呢度係22蚊㗎。22而家。全部都係肉嚟嘅，佢唔係淨係骨。杯鮮拿嗰啲係食得，呢啲可以蒸排骨。
咁啊，仲有一啲你睇下，連膠袋啊都孭啲下邊，呢啲就真係本地嗰啲啊！嗱，你睇下咁噶嘛，係啊，生得好唔規則噶嘛。係啊，好唔規則㗎。佢如果係大棚種嗰啲咧，唔規則嗰啲攞去做醬汁，個個一樣㗎。嗯，佢呢啲就岩蠶咯，岩蠶咯。嗯，嗱，你又青又剩啊嘛。有啲如果係放嗰啲，即係催熟劑，咪全部一個色咯。係啦，即係好似香蕉咁啫嘛。係啦。再退一萬步，就算佢唔係一個色都，佢都會分咗類。仲有呢啲啦。呢個3蚊4毫使咗，我記得。1蚊一個。1蚊多啲一個，佢應該就賺嗰4毫子嘅。啊！啲物價算係咁嘅，算係咁啦。你睇啱先我睇到，即係剪頭髮洗剪吹15。細個洗剪吹又係15，而家洗剪吹都係係啊！我記15。得我初中嗰時洗剪吹又係15，齋剪就5蚊雞。嗯。洗剪吹係15。嗯。嗰時我初中幾多年前啊？90幾年咯，92、93啦。係啊。而家92、93而家25啊，30年前、30幾年前咯。 30年前又係咁嘅物價，唉，真係離譜嘅。餸未夠鐘，翻屋企啊附近行下啦，又想同大家講下樓價啫。不過嗱，當然呢邊咧就冇話去到佛山嗰啲老城區咁老嘅感覺嘅。其實佢二手樓不多，先頭咧我喺裏邊啊望過下㗎啦。但係當然都有嘅。佛山嗰邊咧就冇話咁農村嘅感覺，呢邊咧或多或少都仲有啲。咁啊嗰邊就真係好似廣州㗎啦。譬如呢度咁，如果先頭我哋飲茶嗰度過嚟嗱，聯順廣場就係先頭嗰度咯，聯順廣場2個巴士站啊，又或者嗱錦龍站咪先頭嗰度咯，啱先咪依度咯，係啊，幾方便。又唔係7號線咯，嗱去到北滘、北滘、南涌、美的，全部都係7號線周邊沿住一路行㗎啦。因為有地鐵咧，佢附近嘅3蚊喎，我有啲2蚊，有啲2蚊，有啲3蚊。我遠嗰啲係3蚊咯。你會同阿司機講話啊，我去到邊度咁，佢咪收你幾錢咯，咁嘅啫嘛。二手樓咧其實就並不多啊，大家睇見呢個圖就知啦。譬如話偉業豪庭咁，咁啊呢啲係1萬蚊1平方咯，80萬嚇，雙陽台，但係就咁啊05年樓齡。即係點講你特別你廣佛同城啊，譬如因為你廣州真係太貴。嗱，好似呢個咁啊嚇，萬科就係樓盤啦，咁啊應該係正前方嗰幾棟啦，我估啊應該係前邊呢幾棟啦。咁啊佢嘅價錢咧125萬，大概都係呢個價錢啦，平至啊95咯，90咯，咁啊萬零蚊1平方米，係啊，12000-12000咋。嗱，好似如果你話唔係好大家人咁啊，3房夠晒住啦，就綽綽有餘啦。其實呢邊都幾舒服嘅，幾舒服。第一佢又近廣州，佢唔會話到容桂咁樣，大佬容桂住翻廣州翻工，真係命都俾埋你嘅。中山啊，係啊，中山嚟嘅嗰度其實係呢度咧，行過少少就已經番禺，因為好近廣州南站㗎。人哋仲講笑啊，話廣州南站輻射益咗順德，仲多過益咗廣州。因為廣州冇錢，全部交晒咗。交晒俾人啦。陳村呢度咧，其實喺最初我哋知道嗰個碧桂園啊，起樓嘅時候咧，其實唔係好關陳村事嘅。據我所知都有，唔係冇。咁但佢原先有產業就係種花同埋陳村粉。但係陳村粉你個產業你冇可能話你做到好大100億咁啊嘛。但係種桔就唔同咧，過年個個都要擺盤桔㗎嘛。係啊，種桔，佢亦都會有花卉市場。不過今日咧就唔去住啦，就係睇埋富人工資啦。好似呢啲咁啊嚇，阿店長就6000，咁都唔低嘅。係啦。後廚3500就包啦。姐姐，我算你最低去到3500，交埋社保3000蚊，點都到得到手㗎啦。我講嘅，起碼有工開，有飯食，因為咧人咧。即係你話工資低啲，其實冇乜所謂，因為有個寄託嘅。可能嗰啲阿姨咧都好有錢啊，或者佢有幾間屋收緊租，咁但係佢唔做嘢又唔舒服嘅喎，咁啊包餃子啊咁啦。即係當然佢未必係嗰個阿姨啊嚇，但係佢哋係會咁樣嚟生活嘅。呢邊就少啲屋，冇咁熱鬧啦。係啲屋咁咧，其實佢二手交易都唔算好喎，我都差唔多啫。因為呢啲係嗰啲樓梯樓啊。係啊，後邊嗰啲都係1萬出頭，呢啲二手樓我估有5000咧，應該差唔多。5000唔得㗎係嘛？
因為畢竟係廣佛啊嘛。係都係近廣州嚇，禪城都要6000啦，呢度5000應該唔得嘅。唔得㗎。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。有機會咧食甜品啊？冇啊！呢度甜品全部11點半先開門。其實我哋先就行嗰幾步路咧，上網望有冇。其實呢度附近有幾間㗎。去門口望下先啦，不如好唔好啊？4公里啫嘛。終於又到停車交費嘅時間，哇！多咗2分鐘。停多咗2分鐘，要俾多7蚊半。你俾多2個半。2蚊半係。佢係5蚊。應該5蚊一個鐘。係啊，第2個鐘頭就第2個半鐘頭就。冇錯，即係半個鐘頭收費咁咯。係啊，半個鐘頭收費。不過咧，你講翻轉頭5蚊都唔貴，係停路邊嚇，停路邊5蚊。仲諗住去碧江金樓啊，各種行下嘅。咁啊，就係想去食個甜品嘅，但係咧順德人咧就真係生活好啊，做嘢就唔會話好急促咧，所以咧佢嘅甜品鋪咧11點半先開工，我哋又冇理由等到。其實佢哋做嘢都係按部就班嘅。係啊，唔係急功近利，唔係快啲，我賺就短時間內賺晒佢。短視嘅就係啦，近利，係啦，賺晒所有。嚟就即係叫做殺雞取卵嗰種啊，而用我嘅説話嚟講就係順德人就唔係最緊要慢慢賺啲錢。有啲堅持咯，包括佢哋啲。今朝我哋今朝飲茶，大家都見到㗎啦，嗰個餃幾好睇啊！都有啲創新同堅持。係。公里咯，大概。係喺呢度翻到屋企30幾公里咯。都要1個鐘嘅。行一小段仔高速。係啊，如果坐地鐵都係呢個時間。差唔多。哇！呢條隧道單行線嘅喎，單方向嘅咧。舊啊！佢呢邊始終都。佢唔同話新嗰邊，嗰條路5車道有咁闊得咁闊。係啦。呢邊係舊啲，近廣州啲嘢都係舊啲㗎啦，係咪先？哇！前邊都有高樓大廈，掉頭啊！喺嗰個隧道之後掉頭出到嚟呢度往右轉。哇！真係你諗唔到係掉頭。係。再嚟行右邊。就出翻嚟主幹道上高速。咁呢度上高速咧，今朝我哋冇行高速啦，而家行高速翻嚟咧就原價9蚊咯。咁啊，翻去市區其實都唔算好貴嘅，合理。其實行翻南站都幾方便。係行南站咯，不過嗰邊塞車塞到好瘋狂，咁啊算啦嚇。一啲係整樹，即係。市政啊，修剪樹木啊，因為有時啲颱風啊各種。好香啊！嗰個燒鴨皮啊，車尾箱，仲香過嗰2盆花。唔係嗰2盆花，佢要開咗先至香嘅，好香嘅嗰隻花係我知道。翻去攞嚟驅下蚊咯。呢邊都多啱先嗰個商場好似就喺呢度。係，好似就喺呢度。好鬼近嘅其實。係。不過咧，呢邊啲人慣咗揸車。係，梗係啦。順德人早有錢啊嘛。佛山、順德都係開車嘅比較多。佛山少啲，順德最主要係順德。如果你話講成個佛山，包括順德嚟講啊。即係我比較中意都係千燈湖嗰邊，係啊，最靚啊！嗰個係啦，嗰邊咧大片喎，大片，同埋咧佢係又有個湖啊，同埋啲商業啊，各種都比較成熟，包括地鐵啊嗰啲，嗰邊啊搞係啦，佢同埋佢比較近廣州啊，咁啊過咗一條橋就係芳村啦，好快呢邊。順德咧，畢竟咧都隔住個番禺啊，所以其實都係啊，都幾遠嘅。番禺都一嚟天河啦，隔咗個海珠區啦。嗰邊啊，直接就到荔灣啦。就算啊，去到芳村過去，嗰個白天鵝嗰邊咧，好近嘅啫嘛，即係舊荔灣啊。Benz 4S店。
上邊係城軌啊，係啦，城軌啊，翻去珠海。珠海咯，呢條線就係、我哋都可能去呢個碧江收費站。後邊有澳門車添啊，喺我哋嘅後邊。澳門嚟呢邊啊，好近啊！行嗰條港珠西線啊，翻珠海咪翻澳門啦。係咯。幾方便嘅。我哋係左邊翻廣州。係啦。我哋應該係芳村嗰度落水。係啦係芳村嗰度。平時我哋買餸嗰度咁樣一路翻過去咯。原大廈嗰度定係咩啊？應該唔係。哦，即係西朗市場。應該係西朗市場。一出嚟嗰個咩花地大道啊？花地大道嗰度。一路去咁咪過芳村隧道咁樣翻去咯。所以咧，芳村就有發展就。唉，以後就。以後等佢整好晒先啊！而家梗係未得啦。3個大商場啊。係啊。因為其實廣州老城區啊，冇辦法。嗰老三區啊，荔灣啊、越秀同埋嗰個海珠啊，佢地下挖涌都係咁密好霧。好難啊！好難有嗰啲比較大型嘅商業中心啊，除咗去到天河咯，啲人咧成日話你廣州舊就係得個天河咁咯，個意思就咁啊。其實老城區係真係需要一啲大型嘅商業中心嘅。咁但係佢冇辦法㗎。冇辦法咯，你睇下越秀區一個都冇，連嗰啲大超市都冇埋，真係激死你！最大咪就我哋嗰幾個中環廣場咯。同埋中華廣場啦，中華廣場咯，比較舊啦嗰啲。黃沙嗰個都唔係越秀區嘅。係啊，黃沙西城都會咯，就係咁啊。海珠區就係嗰個咩嘢啊，樂豐廣場咯。咁啊就係呢啲啦。所以廣州都仲係點講啊？發展得比較慢啊。唉，啲錢啊。所以咧，廣州發展要睇芳村啊。啲錢真係用喺嗰個刀刃上起嗰幾條地鐵。好咗仲起地鐵啫嘛。就係發展咗個海珠區嘅琶洲同埋個天河咯。好啦，真係。有乜計啊？你啲財政大部分都要上繳，又唔可以好似深圳咁樣直轄市。真係100蚊你都留得嗰30蚊自己使。其他啲錢又要養兄弟。養晒成個廣東，跟住仲要支援外省，真係好艱難嘅廣州。跟住而家啲經濟下降咧，又仲要俾啲外省嗰啲黑網上成日鬧鬼廣州，真係嚟廣州係啊，話你殘又話夠，又話唔夠佢個小縣城靚咁樣咯。咪就係咁咯，所以有時有啲人識碗面反碗底呢啲叫廣州人講嘅。番禺如果有錢啊，番禺都變到即係一樣高大上啦。而家先有啲錢嚟搞下嗰個芳村，舊荔灣都冇點喐過。越秀啊更加唔使講，幾廿年不變。都係嗰句啊，無論廣州發展成點啊，廣州人都仲係隨遇而安啦，叫做佢好嘅又梗係更加好啦。好啊，梗係最好啦。係啊，即係都係嗰句啊，唔影響廣州人飲茶。冇錯。但係你講得呢句咧，又會俾啲外省人講㗎。佢就話你廣州人淨係掛住飲茶。唉，真係老實講啦，連茶都唔飲嘅，消費仲死啦，係嘛？真係攬住啲錢咧，好似佢哋食饅頭都要着咩嘢？廣州人最實際嘅，該係點就點。呢度應該係高鐵啊，呢邊。城軌。城軌啊，城軌啊呢條。我覺得係城軌。係啦，污染152呢邊。又高咗啦。係。我哋行翻呢條廣珠西線啊，翻去芳村啊。芳村就翻去荔灣。係啦。上內環啊，內環其中一條都係廣州比較重要嘅路。非常重要嘅內環。如果唔係，仲塞車到嘔啊！等陣都會好塞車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嗰個佛羅倫薩小鎮。係啊，嗰個佛羅倫薩小鎮啊，專賣嗰啲運動品牌啊。佛羅倫薩
薩小鎮啊，又係即係起到一個歐洲小鎮咁樣嘅。意大利。意大利小鎮入邊啊，全部都係賣嗰啲 outlet 啊，即係，唉，即係運動牌子嘅，全部都係啲。嗱，呢啲全部都係高鐵。高鐵。呢啲應該唔係城軌，唔係城軌啊，高鐵嚟嘅。廣州唯一就係交通比較方便。哇，東南西北。全部都有地鐵啊，20幾條，即係即係嗰個點解嗰個物價咁低咧？因為佢嗰個交通發達啊，喺正個中央位置，東南西北都會連接到廣州呢個位置。你就算北方啊嗰啲，如果第一站肯定嚟廣州啦，即係佢唔會往西邊行噶嘛，先嚟廣州再運出去。所以廣州就而且批發比較多，批發嘅嘢做外貿好咩好，嗱好快咁啊翻到嚟。係啊，你如果唔塞車，其實仲有30分鐘到啊翻到去，不過塞車冇。係啦，一落去就係花地大道啦。係啊，塞車就唔好講啦。呢度就廣珠西線嘅結束啦，睇唔睇到呢個標誌？呢個標誌就係高速嘅結束。咁啊，就廣珠西線就嚟到呢個位置啦。嗰個結束個起始點就係呢度。一落嚟花地大道，哇！呢個哇變靚咗喎呢度。準備整再好啲啊！梗係啦，芳村都變靚啦。哇！終於都有啲錢啦。荔灣南啊，佢叫呢個位置叫。8蚊啫。8蚊雞。咁啊，翻嚟啦，就開始塞車啦！一翻到嚟就塞車，一翻到嚟塞車。嗱，係咪好多特斯拉先？全部都係特斯拉，啊，真係誇張到。呢部仲係貴嘅，唔知 S 定 S。係咪有隻翼嗰隻啊？總之你睇見嗰啲字打動就係貴㗎啦。哦，即係進口嘅，進口好似成8萬喎，以前。而家冇添啊！冇得進口啦！而家阿特朗普唔俾進口啊！唔係唔俾進口，加關稅，加140幾蚊嘅關稅啊！咁啊，140幾%啊，係啊，140幾%嘅關稅。哇！咁你點賣啊？200幾萬啊賣？你睇一落高速就塞車。係。廣州就係咁㗎。廣州就係。無論你從東南西北邊個方向落高速都係塞車嘅。係啊。唉，冇得喐㗎啦，塞到仲要。咁啊，翻嚟廣州啊，芳村啊，哇！嗰啲塵真係，係啊，幾犀利啊！散極都散唔去啊！點解？整場雨啊，急需要一場大雨啊！好熟啊！我哋呢邊最熟啦，嚟到呢度就換你嚟開都得啦。我哋呢邊啊特別熟嘅，因為我哋成日去西朗市場。西朗市場夜晚就行呢度。係啦，同埋成日過嚟食嘢。我哋成日去佛山啦，又係經呢邊嘅。係啊，廣州就係咁嘅啦，人多車多。雖然就係舊，但係舊得嚟啊，鬼咁有吸引力。唉，就係咁樣啦。逼爆頭都要。係啊，人多車多咯。荔灣中心醫院啊，其實就係啊荔灣路嗰個醫院嘅分院啊，唔知係咪？係嘛？應該係。嗰個又係叫荔灣中心醫院。我哋喺呢度塞咗半個鐘頭。接近啦！等緊燈。唉，真係幾時搞好啊！後邊塞車嗰啲都已經唔塞啦，金沙洲嗰度嗰啲，因為呢度修路啊，呢度係嗰個隧道。隧道啊！4條車道變2條車道，車塞到離譜啊！冇辦法落得到去隧道。第2盞綠燈都嚟啦！係啊！你睇下，嗰啲車都喺度等住啦。我哋呢度過唔到入去，嗱，搞到佢哋呢啲車又行唔到，跟住阿 Sir 喺度指揮交通。好啦，挖隧道啊！唉，整到條隧道，不過整到都可能都唔係好掂啊！對面松貴路嗰度唔整有乜用咧？咪已經好咗好多啦，松貴路。唉，真係你馬上要上內環咯，其實內環塞車到死。已經唔塞車啦，由啱先塞車到而家唔塞車。我講平時啊，即係。所以咧，點搞都係塞車，人多車多。呢度咩位置啊？呢度係廣州內環路啊，落邊係南岸，東風西嗰邊，東風西。差唔多又塞。
全部都塞。唉，你睇，有邊度係唔塞嘅咧？唉，真係內環塞到死實實咁樣搞法。嗱，呢邊就係東風路嘅落去。東風路過嚟咯，嗰度。前面就係廣州火車站。